OK，咁我事不宜遲，我將個時間交俾Jenny Lai CEO。好 ，thank you。多謝。又有今日有呢個機會又上嚟可以講下我哋一啲嘅分享嚇。咁我諗今日嘅題目就係個數碼轉型之下嘅關於 IT 風險同埋審計啦。咁我哋有啲團隊咧喺呢方面嘅工作都過去1年都有啲經驗可以分享下。咁今日想講多啲數碼轉型嘅嘢。咁由於今日都有好多商業會計師喺度啦，咁我哋可能都會講多啲嗰方面嘅工作。咁我諗大家都面對緊數碼轉型嘅帶嚟嘅影響啦，亦都改變緊我哋而家所有企業嘅營運模式。咁我哋成日講嘅 IT system 咧，都影響咗好多嘢，影響到我哋啲交易嘅處理啊、監控啊、執行啊。我哋最緊要就係 financial statement 點樣去準備啦。咁甚至乎亦都見到好多管理層都利用緊 IT 製造出嚟嘅資訊咧嚟做決策。所以咧，我諗即係我哋喺其他平台都講過，即係幾十年前可能 IT 就係good to have。咁而家就好似你都避唔到㗎啦，咁所以所講嘅 information system 咧就唔對，好似我哋以前講緊嘅記錄一啲資訊嘅一啲嘅工具可有可無，咁反而咧係無論財務、無論 internal control 企業營運咧都變咗同你息息相關。咁當然啦，你個企業用緊幾多？即係我而家基本上好少見到企業唔用㗎啦。係。咁你用得越多，咁俾你個風險就越多，所以咧就幫咗你，亦都幫咗你嘅 efficiency， 亦都帶嚟相關嘅一啲嘅風險。咁聽得最多嘅就係譬如話一啲權限嘅管理啦，你個 system change 啦，即係系統變更啦，啲 data 點樣傳嚟傳去啦，點樣去做 storage 啦，咁甚至乎而家好 hot，成日都講cyber security 啦，呢啲我哋成日聽到慣晒，咁第一時間梗係諗 IT 啦，整大呢個 IT 部門啦，咁其實都唔係㗎啦。咁社會啊，其實對我哋企業裏邊咧都會諗到，你個管理層、你個管治、營運嗰度，其實呢度有冇一啲嘅斷層咧？咁呢啲相關問題咧，唔係咁簡單，亦都見到好多情況就係話，其實我哋講唔講 AML 都有，一啲冇授權嘅交易就咁啊去咗啦，大大小小嘅錢就係有時見到都係好唔係好高智慧嘅咋，咁就冇咗啦咁，又或者係有時我哋見到一啲財務記錄就唔知點樣俾人改咗啦，但係改咗你都唔知啦，咁數據又唔齊啦，咁其實呢啲咧。對於你好依賴呢啲方面嘅數據嘅企業咧，可能真係會令到你就唔 function 嘅。即係譬如舉個例，如果你係航空公司，咁你可能就未必 afford 到好輕微嘅錯誤啦。咁所以咧，管理層呢樣嘢咧係一定要接近多啲呢方面嘅一啲嘅知識啦。咁所以而家 IT 風險咧，漸漸咧就變成咗係你業務上面嘅風險。咁如果講翻 governance 咧，對企業嚟講咧，呢個就一定要擺埋入去㗎啦。咁今日因為好多都係商業會計師啦，咁當然啦，我哋都唔係想利用1個鐘將我哋會計師即刻變成專家。咁但係唔做專家都要知道點樣識問。係咪？咁就算如果今日坐咗喺度有一啲係可能係INED，咁你都要識得去問嚇。咁有個 IT 嘅同事坐咗喺你對面，你都要識得點樣去 challenge 佢咁樣，咁令到你都可以做到你嘅工作。咁所以咧今日我哋帶咗一啲example 上嚟嘅，咁希望可以即係深入淺出講多少少啦。咁對管理層嚟講咧，佢要知道咧無論你係做緊財務定係做緊其他嘅營運方面咧，你都要知道點樣 support 到你個企業嘅。我哋成日講啦，財務嘅流程啦，點樣 store 啲乜嘢咯？其實甚至乎而家最簡單講緊，你要 store 啲乜嘢，唔 store 啲乜嘢，你點樣抌咗佢，點樣 keep？其實好似聽落好簡單嘅嘢，原來到你真係做嘅時候，唔好睇少所帶嚟嗰個成本啊！即係真係做嘅時候，你又發覺好多嘢係對我哋會計師嚟講咧，就係撐咗呢一個 puzzle 嚇。咁有問題發生嘅時候咧。管理層點樣可以即時作出反應啊 ？make decision，IT 幫唔到你 make decision。咁所以呢啲咧都係好重要，甚至乎真係數據都冇埋啦，點樣去修復啊？點樣去幫個 system 即係救翻佢啊？咁呢啲咧，好似有時我哋自己都講，即係過一個 weekend 翻嚟咧唔知會唔會出啲咩事啊？咁有時睇報紙啊。而家我哋留意嘅新聞咧，都唔係淨係睇香港，亦都會睇埋其他國家。咁所以呢啲咧係一個大家大細數出都會遇到嘅。咁所以咧今日咧我諗即係你寫咗好多嘢俾我，我未必錄得晒呢啲嘢。
嚇。咁但係今日咧，佢哋帶咗啲案例嘅。我諗佢哋講得出嘅案例咧，我諗你哋啲案例係真㗎嘛。真，肯定係真嘅。我哋曾經都會作一啲案例啊，但係咧唔得嘅，擺埋一齊咧，你會覺得假假地嘅。咁所以我哋帶嚟嘅案例咧，都希望想利用一個案例，但係你冇名㗎嘛。咁你啲案例咧，都係想講俾大家聽，其實呢啲科技帶嚟嘅風險，點樣可以令到你更加及時去提早去做。都係講嗰句，你唔會變成 IT 啦，但係你會變成同一個 IT 好接近嘅人。咁我哋其實都係好努力學。咁佢哋中間可能會提一啲嘅有啲同事會熟，有啲朋友會熟啲啦，即係佢哋成日講嘅general GITC 啦，我就會講 GCR 多啲啦嚇。咁或者 application control 呢啲可能有啲同事有啲朋友好熟咧，就冇乜所謂。咁但係其他咧有啲朋友可能一間都 bear with us 啦。如果有啲字眼我哋用多咗，咁可能聽多幾次，可能都會習慣嘅咁。咁希望今日呢一個 session 咧，短短即係可能唔夠1個小時咧，我用翻上次嘅講法，講多少少。咁如果覺得邊度想聽多啲，邊度覺得呢啲好有趣喎，咁或者想聽多啲example 喎，咁我哋會再翻嚟，可以再講多少少。咁我唔阻你啦，咁我就想交翻個時間俾兩位同事。我都賣下關子嚇，我哋咧平時即係冇人賣關子，我呢度要透露下，我哋而家平時出緊嗰啲 YouTube 嗰啲 video 咧就係啲會財語理啊嘛，呢啲就係啲會財語理個爹哋同媽咪啊。唔係我哋啱啱喺相思會個平台上高即係 send 晒俾我哋啲會員，佢哋應該會見到呢個會財語理咯。我哋冇有5個，好似有5個 clip 啊嘛。我哋冇點樣用出邊資源做嘅，基本上就係我哋揾到嘅經驗啦，即係聽翻嚟嘅嘢啦。咁就靠我哋兩個即係 IT 好熟嘅同事。不過佢哋都係 accountant 嚟嘅，佢哋表面上係 IT，但係其實佢係 accountant。我等俾啲掌聲佢呢個會財語理好，整得好靚，整得好靚。我想講咧，即係要接近啲一個題目咧，並不是咁困難嘅嚇。咁我將時間交俾你兩個。好叻啊，後生熟啲 IT 嘅。咁多謝 Jenny 啦。咁大家好啦。咁我係 AFRC 嘅 Kelvin 啦。咁今日其實都希望即係可以喺呢個分享嘅時間裏面，同大家可能由首先即係好似啱啱 Jenny 咁講啦，由幾個案例開始咁帶入一個 IT 風險點樣由過往一個好似大家諗一個技術嘅問題，變成而家真係實際業務上啊，或者可能財務匯報，甚至係一個財務，大家可能做 budgeting 啊或者 management account 見到嘅一個問題咁樣啦。咁之後咁Joey 都會講多少少，就係啱啱頭先 Jenny 都有 mention 嘅一啲 GITC 啊、application control 同 IPE 呢啲，可能你哋喺聽 external auditor 有陣時會無啦啦講呢啲 concept 嘅時候，究竟係咩嚟咁樣？好，咁事不宜遲，咁就即時開始啦。咁before 可能我將面對啲案例都希望有個問題，希望大家可能都帶住喺呢個 sharing 度諗一諗嘅。咁就係 Can you trust the system behind the numbers 啦？咁其實好簡單，就係大家好似平時而家喺公司裏面用一啲會計系統啊，或者其他一啲商業營運嘅系統嘅時候咧，都會有唔同嘅報告啦，可能幫大家去做一啲 review 啊，或者可能去準備個財務報表咁樣。咁呢啲報告裏面上面有好多數字，可能大家就會留意有升有跌咁樣。咁但係本身其實呢個數字係咪真係可以值得信賴咧咁樣？咁呢樣嘢係啦，咁大家可能就要突然間就可能喺呢個我哋嘅分享上面就可以了解到，原來有啲位置可能需要一啲關鍵嘅控制去保障住，咁先令到大家可以對呢度上面嘅數字咧係值得信賴咁樣。咁好啦，咁我哋講今日第一個案例啦。我哋其實呢啲都係一啲過往幾年可能香港發生嘅一啲我哋見到可能同 IT 相關多少少嘅一啲案例咁樣。咁呢個個案咧，其實就喺2017年同2021年之間。咁有一名會計人員啦，咁佢哋偷取咗公司大概2600萬港元咁樣嘅。咁其實佢嘅做法咧，就係佢有偽造咗一啲支票咁樣啦，偽造咗個簽名，咁就將超過100張嘅支票咧傳入咗去佢自己嘅個人戶口。咁佢除咗頭先講偽造支票之外咧，佢亦都做咗一個動作，就係佢篡改咗個會計系統上面嘅記錄，令到呢件事咧其實幾年內都冇人發現過嘅咁樣，係啦。咁呢個個案其實值得留意嘅位就係其實頭先聽落個會計系統其實係冇問題嘅喎，都係一個好正常嘅會計系統，可以入帳可以關帳。
咁但係最終其實都係會發生咗一個情況，就係有人可以篡嗰個記錄，亦都令到好似個會計缺口係有喺度咁樣。咁一個管理層啦，都可以從3個角度去諗一諗嘅。第一個就係其實本身喺我哋公司入面嘅會計系統啊，或者相關嘅營運系統，有啲咩人可以建立到，或者可能去修改到個會計記錄啦。咁付款準備、審批同埋入帳之間有冇人去核實啊，或者去監察，或者更甚就係一個大家都成日聽到一個 term 職責分工，即係 segregation of duty 有冇實行到啦？咁同埋如果譬如話系統記錄啦，好似今次呢個個案咁樣，咁有一啲好異常嘅交易啊，或者不尋常付款嘅話，咁係咪都有及時去識別咁樣咯？咁呢個個案即係 bring as 一個第一個個案，就係希望大家諗下而家其實會計系統就算好似operate as 一個正常嘅狀態，咁但係咪真係個 control 都係可以相對應咁樣有效咁運行咧咁樣？咁呢個個案其實係關於內部人員啦，咁其實下一個個案咧就係關於一啲外部人員嘅。咁其實今時今日我相信大家都可能會有一啲系統，其實未必係真係公司自己 develop 嘅，咁可能佢需要一個第三方嘅承辦商去幫手建立去運營呢個系統咁樣啦。咁呢啲系統咧，其實都會連帶住可能嗰個第三方嘅承辦商會同你講我需要嗰個權限去登入呢個系統，方便我平時工作，或者去保護翻成個系統去運維嘅。咁但係呢個個案其實就出現咗喺呢個第三方嘅承辦商咧，佢就擅自就下載咗一啲病人嘅資料啦、員工嘅資料，仲喺網上披露埋嘅，係啦。咁呢個情況就係大家可以諗其實頭先聽落，嗰個第三位承辦商其實都係一個出於好意，同埋佢都係希望可以平時保障到間公司，第一時間去幫到間公司去假設如果有啲咩系統嘅錯誤或者有啲咩問題，佢可以第一時間去處理佢。咁但係呢個亦都係一個雙刃劍嚟嘅。另一方面，佢就可以隨時登入到個系統，令到其實公司入面一啲內部嘅資料咧，都係未必有一個好好嘅保障咁樣咯。係啦，咁一個管理層亦都好似頭先咁樣啦，有3個問題可以去思考下嘅。究竟承辦商本身係啦呢個存取權限，即係好似啱啱頭先個存取權限啦，係咪真係符合個工作需要？同埋有冇時間可能諗下其實佢只可以喺個 working hour 或者可能係 limit to 一個時間點佢先可以登入嘅咧？咁如果承辦商好似頭先咁講，佢係可以遠端咁登入個系統嘅時候，會唔會有一啲監察可以做得翻？譬如可能係一啲電腦上面嘅監察或者可能係人員記錄譬如公司可能都有啲同事可以睇住個承辦商係登入咗個系統去做緊一啲複核或者更新咁樣。咁如果出現咗好似頭先嗰個情況啦，出現咗一啲異常嘅狀況嘅時候，有冇一啲系統係可以識別到呢啲問題咧，提出一個警示咧咁樣？咁呢個個案，希望大家都可以諗一諗，就係其實頭先講個情況，其實呢個授權係非常之合理同埋非常之好。咁但係如果有個咁嘅授權之後，大家可唔可以一個好好嘅保障自己公司，好好地監察呢個咁嘅登入嘅狀況咧？咁樣好，咁講完內部人員，講完外部人員啦，咁我哋講一個真係第三方，我哋而家可能比較常見就係一啲叫網絡黑客攻擊，或者可能係一啲cyber attack 咁樣嘅嘢啦。咁根據呢個公開資料啦，呢個個案咧，其實就係牽涉咗一間公司佢個電腦系統係俾黑客入侵同埋去做咗一啲破壞嘅。咁超過92萬名嘅個人資料係遭到外泄啦。咁同埋仲有105萬名嘅人員咧係遭到惡意加密嘅。咁呢個惡意加密其實就係一個我諗而家即係大家可能喺新聞都會聽過，就係一個叫勒索軟件，即係 ransomware 嘅嘢。咁佢就係如果你個黑客入咗嚟鎖住咗你啲系統嘅文件嘅時候，你就需要付款咁樣先可以解鎖到咁樣啦。咁雖然即係公開資料其實就冇講到話個黑客係用咩途徑去入侵呢個系統嘅，咁但係其實呢個個案亦都提示咗大家如果企業面對一啲網絡攻擊嘅時候，咁除咗設法防止一個攻擊嘅時候咧，有冇可能佢都會同時間做好偵測應變或者其他可能更甚就係一個恢復營運嘅狀態。咁當然啦，提到網絡安全，啱啱頭先咁講啦，其實大家可能第一時間諗到就係設立多啲防火牆，或者可能 IT 嘅同事會同你講我哋整多幾個防火牆咁樣去抵擋一啲外來嘅入侵攻擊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即係都好坦白咁講啦，即係今時今日其實都嚟到一個AI 嘅時代啦。咁
過往好似大家睇劇集或者睇電影咁樣，一個黑客就可能喺個電腦前面就係咁好快咁打 keyboard 嘅，咁之後佢就會進行一啲即係叫攻擊碼咁樣嘅攻擊啦咁樣。咁但係而家喺一個 AI 嘅時代裏邊，其實呢啲攻擊就可能會變到好多變幻化嘅，咁同埋佢哋嘅攻擊可能就會因為 AI 係唔需要休息嘅，咁可能佢就會24/7咁樣進行一個攻擊咁樣啦。咁除咗呢啲可能抵擋呢啲攻擊之外，因為攻擊可能隨時都未必真係每一次都抵擋到啦。咁如果真係發生咗一個攻擊不幸受到攻擊嘅時候，咁管理層有冇一個方案去令到公司可以繼續持續營運，或者可能喺呢個災難上面復原咧咁樣？咁從一個管理層嘅角度可以考慮就係第一，系統如果有漏洞嘅時候，或者可能有啲軟件啊，即係太耐冇更新啦，會唔會構成一個風險喺度咧？或者會唔會其實公司係可以及時識別到呢啲情況咧？咁第二，如果有啲唔尋常嘅系統活動，好似啱啱頭先兩個個案咁樣講啦，唔尋常嘅活動有冇人會可以偵測到，或者可能去及時處理咧？咁第三就係啱啱頭先我都有提過兩個 terms 啦，一個就係叫做災難復原咧，即係我哋可能平時聽到一個叫 disaster recovery plan DRP 啦，或者一個叫 BCP 即係 business continuity plan， 即係一個叫做恢復營運嘅計劃咁樣啦。咁其實管理層亦都可以實行呢樣嘢嘅，因為其實可能遇到呢啲咁嘅攻擊嘅時候，可能唔係單單係 IT 部門嘅同事需要去做一啲我可能要恢復翻成個系統，我可能要去睇下有受損有幾多，而係可能影響晒成個營運嘅時候，咁究竟公司入面其他部門嘅同事會唔會都可以去做到可能我要去呢度工作，或者可能我如果啲 data 用唔到嘅時候，我可能喺第二度攞翻啲 data 出嚟咁樣咧？咁呢啲都係可能好需要管理層去幫手去一齊去推廣或者去執行呢樣嘢咁樣咯。咁另外即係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少少新鮮滾熱辣啦，呢個都未喺呢個 deck 度 cover 到，就係其實前日咧喺證監會咧都有出咗一個罰則嘅，咁其實就係關於一個網絡攻擊係後遺啦咁樣。咁其實證監會嗰陣咧就即係啱啱前日就出咗一個新聞稿，咁佢就有講到就係話有一間證券商係持牌證券商，咁佢啱啱喺2022年左右嘅時候咧，佢就受到一個網絡攻擊啦咁樣。咁但係嗰個網絡攻擊之後，令到佢哋停擺咗超過3個月嘅嗰間公司。咁及後其實證監會都有再 further 去睇一睇，其實間公司喺受咗呢個攻擊之後，個復原情況係點樣咁樣。咁呢個其實佢哋係發現咗都有比較多一啲網絡嘅漏洞喺度啦，包括係可能無論係網絡環境上面啦，定因為可能本身系統上面其實都有唔少嘅漏洞嘅咁樣。咁證監會最終咧就因為其實佢哋都發現呢個證券商咧其實都冇全面遵守到本身證監會嘅操守準則同埋一個網絡保安指引呢兩個嘢，咁就公開譴責同埋罰款超過210萬咁樣啦。咁其實呢件事亦都可能帶俾大家聽就係其實頭先講嘅一啲網絡攻擊，好似係一啲 IT 風險。其實除咗直接影響個營運損失，即係可能大家工作唔到公司要停擺嘅情況，咁同一時間其實都會影響到可能有一啲訴訟嘅風險，因為好似頭先咁講啦，即係啲個人資料如果外泄咗嘅話，亦都有機會可能面對一個訴訟嘅情況。咁同埋啱啱頭先嗰個 case 就係講到亦都有機會監管機構係都會處於一個罰則嘅情況咁樣。咁最後希望即係呢個位都希望大家明白就係，如果網絡攻擊係避免唔到嘅時候，公司都要諗多啲唔同嘅配套或者唔同嘅措施去抵擋翻呢啲網絡攻擊咁樣咯。咁雖然呢3個個案嘅風險來源就唔同啦，一個外部嘅人員啦，一個內部嘅人員，同埋一個係直接網絡黑客攻擊啦。咁但係其實好似聽落都係最終其實都係會影響財務營運同埋管治嘅。咁其實 IT 點解而家好似會講到對商界專業會計師同埋財務管理人員越嚟越重要咧？咁我哋其實可以由3個角度去了解嘅。係啦，咁我哋可以由3個角度去了解啦。咁其實就包括我哋第一個就係一個 system dependency， 即係系統依賴啦。咁今日嘅財務流程啦、內部控制啦同埋財務匯報咧，其實越嚟越依賴資訊系統嘅，即係好似啱啱頭先咁講，無論可能而家公司得一個會計系統啦，定抑或可能其實已經前面有一啲我哋叫做 POS， 即係啲 point of sales 嘅系統啦，就係做一啲可能收錢或者可能處理交易嘅系統。咁其實好多資訊咧都係靠資料IT 一個系統去幫手去做一個管理或者可能佢一個 process 嘅狀態咁樣。
咁如果譬如話處理完呢啲數據，亦都可能需要大家喺個系統上面進行一啲審批嘅工作咁樣咯。咁第二亦都係一個 business impact，即係一個業務影響。咁如果譬如話資訊系統啦，真係出現咗相關問題啦，其實影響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唔係再停留喺一個 IT 嘅層面嘅啦，已經係直接會影響公司成個營運啦，會唔會有其他財務損失嘅狀況咁樣咯。咁最後就係一個管理層監督，呢個其實就係都係希望可能大家今日即係可能會理解到就係其實唔係話想大家可能變成一個即係要一個好專業嘅 IT 人員去親自進行一啲技術性測試咁樣。但係作為管理層，我哋都希望就係可能運用大家對於管理上面嘅知識，去了解到如果其實一個系統上面有一啲唔同嘅風險嘅時候，咁點樣去做一啲制定一啲決策啊，或者可能政策去保護翻公司最重要嘅資產咁樣咯。咁希望大家可能即係今日之後都可能，如果譬如話即係對於呢啲 IT 系統，可能公司上面嘅一啲 IT 環境，可能未必真係太了解，或者可能本身都會希望再了解多少少嘅話，咁都適當嘅時候可以做一啲審視啊，或者查詢啊，去了解下其實而家公司上面係有幾即係依賴個系統上面嘅運維咁樣咯。所以其實都總括一句就係資訊系統啊、控制啊、財務資訊啊同埋商業決策其實真係環環相扣嘅。咁希望即係大家即係 IT 部門雖然負責日常嘅管理，咁但係大家作為一個決策或者管理者嘅時候，希望都可以去了解多少少其實點樣去影響到公司而家個財務狀況咯。咁接住落嚟，我哋都可以睇下其實而家一個 IT 嘅資訊系統點樣去支援日常嘅財務流程咁樣啦。因為我相信財務流程就應該會係比較即係 commonly 即係大家會平時日常接觸到嘅情況咁樣。好，咁咁係啦。咁其實而家今時今日啦，資訊系統咧都係廣泛應用喺成個流程由呢個收入啦、採購付款啦、薪酬啦、日記帳啦、銀行付款啦，或者財務報表結帳編製流程咧，都係可能涉及一個或者多個系統嘅。咁喺呢啲系統嘅流程裏面咧，其實都唔止在係記錄交易啦，亦都可能發揮另外3方面嘅作用啦。第一就係我頭先都有講過嘅一啲處理交易啦，咁佢哋可能就會係進行一啲執行審批計算啊。譬如講緊就可能一個超市交易，咁可能佢如果買嘢有 sales discount 嘅時候，咁佢亦都會幫手去計算一個可能 discount 咗之後嘅一個 price 咁樣啦。咁亦都會過往係人手可能去做一啲檢查嘅時候，可能而家系統全部自動化去做一個控制咁樣。咁另外咧就係一個執行控制嘅角度，就係啱啱頭先都有 mention 啦，就係一個自動化控制，而家係比較多噶啦，已經可能人手上面未必需要真係靠咁多要肉眼去睇嘅一啲管理或者去監察住咁樣啦。咁另外最後就係我哋啱啱一開始講啦，產生資訊就係而家往往其實喺一啲財務報表或者可能係一啲管理報告上面，其實上面都有唔同類型嘅數字咁嗰啲都係好需要即係大家作為管理層嘅時候去了解如果我根據呢個數字嘅時候，我點樣去制定個決策咧咁樣。咁喺影響即係其實而家都見到啦，即係可能如果一個 IT 問題會影響到交易係咪正確處理嘅話，其實係會影響埋之後嘅控制係咪有效，最後個財務資訊係咪都係完整準確同埋可靠咁樣咯。咁我哋可能如果係啦，咁再講就係其實頭先啱啱3個個案都講咗一啲唔同嘅 IT risk， 就係可能轉頭我哋可以講多少少就係關於一啲佢嘅權取權限設定不適當啦，咁或者可能係一個未經授權嘅交易嘅話，財務記錄被篡改啦。咁第2個個案就係一啲第三方嘅登入係未經授權咁樣啦。咁第3個個案其實就係講緊網絡安全嘅保障設施係咪都有可能存在缺失或者可能有啲位置係未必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咁樣。咁呢度我都想帶大家即係講翻就係翻返去香港審計準則裏面，其實喺315號都有提出過就係其實外部審計師咧都需要透過風險評估程序去了解翻財務報表編製相關嘅流程同埋溝通過程咁樣。咁我相信可能即係在座都有唔少人可能接觸過一啲外部審計師，可能近幾年都會
問多少少就係關於，咦，你個財務報表上面個數據係點樣嚟㗎？係經過邊個系統去處理啊？會計系統係點樣去有邊個同事可以登入啊？嗰啲咁樣。咁其實呢個都係應對翻本身315上面嘅一個要求。佢哋作為一個審計師、外部審計師，佢哋係需要去了解啊，如果 IT 風險比較大嘅時候，咁佢哋係咪要去制定唔同嘅審計策略，或者做一啲我哋叫做 additional procedure，即係一啲額外嘅審計程序去應對翻相對應嘅風險咧。更甚就係即係如果係一個好複雜、高度複雜嘅 IT 環境，咁可能佢哋就會請一啲 IT 嘅審計專家去幫手做一啲真係好底層嘅控制啊，或者去一啲我哋轉頭會講多少少嘅 application control 嘅一啲 testing 咁樣咯。咁所以即係呢度都希望大家就係如果收到外部審計師提出呢啲問題嘅話，都可以理解成為佢哋其實係希望即係將個審計個報告做得更加好，亦都令到個審計質素上升。咁希望可以令到即係大家嘅公司都可以成為一個即係 risk free 或者可能更加低 risk 嘅狀態咁樣咯。好啦，咁我頭先講完呢3個案例咧，亦都講咗少少關於個系統支援財務嘅流程啦，以及 IT 相關嘅一啲我哋叫做可能弱點啊，或者可能大家需要留意嘅地方啦。咁接住落嚟，我交時間俾我同事 Joey，咁佢講多少少就係關於GITC 啊、ITAC 啊、IPE 呢啲大家成日聽到嘅 term，但係又好似唔係好清楚，咦佢其實係大概講緊啲咩咁樣？好，咁我交個時間俾 Joey。唔該 Kevin，咁頭先 Kevin 咧都提到唔少嘅 IT 風險啦，咁可能大家就會諗到底我點樣先至可以判斷到其實一個 system 佢係唔係有效咧？咁其實咧 IT audit 做緊嘅嘢咧，正正就係去評估緊到底佢背後嘅嗰啲 controls 咧係咪有效運行緊嘅。咁 IT audit 其實主要咧就係涵蓋咗呢4大範疇咯。第一就係 access management， 權限管理，到底邊個可以進入到同埋使用呢一個系統咧？第二 change management 就係嗰個變更管理，到底邊個有機會可以改到入邊 system 係設定咧？第三，關於 IT operation management、IT 營運管理，到底系統嘅嗰個運作係咪一直都係咁順暢咧？第四就係 application controls 同埋一啲 information 嘅，咁我哋都會叫佢做 ITAC 同埋 IPE 啦。咁其實就係講緊可能係系統入邊嘅一啲自動計算，到底係咪準確啦？同埋可能管理層佢哋依賴緊嘅一啲報表啊、一啲資訊啊，到底係咪可以被依賴嘅？咁接落嚟我就會詳細咁樣同大家講一講嗰幾個範疇啦。咁第一個就係嗰個 access management 嘅。咁其實咧簡單嚟講咧，我哋呢一個概念就係 just 按照實際嘅工作需要，將一啲 appropriate 嘅權限分配俾一啲 appropriate 嘅人員嘅。咁從而去避免一啲未經授權嘅操作啦，同埋同時去保障公司佢哋一啲數據嘅安全嘅。咁主要分咗4個部分啦。第一個咧就係關於呢個 user access maintenance 嘅用戶嘅一啲權限嘅維護。咁 for example， 當有同事佢哋新入職嘅時候啦，又或者佢哋按住佢哋嘅工作需要，佢哋需要去申請一啲權限嘅時候，到底有冇一套可能標準化嘅一個流程？可能有啲申請表啦，亦都可能後續佢哋嘅主管需要去審批，咁先至可以開通到相應嘅權限。咁第二又或者就係佢哋當佢哋離職嘅時候，系統佢哋相關嘅嗰啲權限有冇被及時去清理，又或者暫時 disable 咧？因為如果冇及時去處理嘅話咧，其實有機會嗰個同事仲可以去 access 到公司入邊內部嘅一啲系統，從而會造成一個安全嘅漏洞嘅。咁第二咧就係呢個 user access review 啦，咁一個用戶嘅定期權限檢查嚟嘅。其實管理層係有需要佢定期去檢視翻可能同事佢哋 own 住嘅嗰啲系統嘅權限嘅。咁例如同事如果佢哋轉咗一個部門啦，又有可能 marketing team 轉咗去 finance team，咁前身可能佢哋嘅嗰啲系統係咪依然都仲保留住咧？咁會唔會都有機會其實佢都未必係同一個部門，係咪仲可以做到啲 authorize 嘅舉動咧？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可能借住呢個機會咧去檢視一個職責分工，或者頭先講嘅一個 segregation of duties 嘅。最簡單嘅一個例子就係喺 finance system 入邊有冇啲人可以既 create entries 又可以 approve entries 咧？因為呢啲權限如果放咗喺同一個人身上面，其實好容易會出問題，甚至可能我哋講緊成日會講話舞弊嘅嗰啲風險嘅。咁所以透過呢個定期嘅檢查啦，清理可能一啲不必要嘅一啲權限，咁就可以確保其實員工佢哋 own 住嘅嗰個權限咧
係符合佢哋嘅工作需要啦，同埋有一個 appropriate 嘅職責分工喺度嘅。咁第三個部分咧就係關於 password management 啦，咁可能聽落去就好簡單啦，但係其實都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公司其實一定會有一套好完善嘅 security requirement 嘅。咁可能如果大家嘅密碼到底有冇符合到嗰個要求咧，例如有冇具備一定嘅複雜程度啦，咁同埋有冇定期去更換呢一個 password 嘅。咁甚或乎，如果對一啲係比較 high risk 或者可能比較重要嘅一啲系統咧，可能需要去啟用呢一個雙重認證。咁呢啲措施其實都可以有效降低其實呢啲係賬戶咧被盜用嘅嗰個風險嘅。咁最後一點咧，亦都係最高風險嘅一環，就係 privilege access control。咁我哋中文可能會叫佢特權帳號管理啦。其實呢類嘅帳號咧係有一個非常之高嘅權限嘅。佢哋有機會咧，其實可以繞過一啲正常嘅程序啦，直接可能喺後台咧就更改一啲設定或者一啲數據。咁所以咧處理呢一類嘅帳號，我哋需要特別小心啦。第一就係我哋要 ensure 佢哋 own 住呢一類 access 嘅人員咧，都係一啲好合適嘅人員啦。咁第二就係要長期去監控住呢一類特權帳號嘅嗰個使用啦，確保佢哋每一次其實使用嘅時候都係有經過一個完整嘅審批啦，同埋佢哋相關嘅喺系統入邊嘅操作咧都有一定嘅記錄嘅。咁接住落嚟咧就講完權限管理咧，就會講呢一個 change management 嘅。咁點解呢個咁重要咧？其實因為公司入邊嗰啲系統啊、報表啊、數據，隨住可能一啲業務嘅發展咧，其實係會有一啲改變嘅。咁所以咧，少不免就係要需要喺 system 入邊做一啲changes 啦。如果呢啲 changes 咧係冇受到一個適當嘅 manage 嘅話咧，有機會可能直接影響到一啲財務嘅流程啦，甚至可能影響到個財務報表嘅嗰個編制嘅。咁大家可以試下想像一下，就係如果有人可以隨意去更改可能一啲 report 上面嘅一啲 format 嘅，將本身可能佢哋係一啲加數變成減數，又或者可能改動咗入邊一啲既有已經 set 好咗嘅一啲 formula 嘅話咧，咁管理層我哋去 print 呢一份 report、export 咗 report 之後，睇到上面嘅數字咧，就有機會會出錯，繼而影響大家可能作出一啲重大決策時候嘅一啲後續帶嚟一啲 issue， 所以一個完善嘅一個變更管理咧係好緊要嘅。所以而家主要有4個部分啦。第一個就係 change authorization 嘅，以頭先嗰個例子啦，即係一個 report 嘅嗰個changes 啦。有冇一個標準化嘅嗰個流程？就係可能佢需要填寫一個 change 嘅 request form 啦，清楚列明就係點解要改啦，邊一個 request 要改啦，到底係實際改咗啲咩底層嘅邏輯啦。咁同埋咧，有機會係要拎到可能 CFO 甚至 management 嘅嗰個 sign off 咧，佢先至可以做到呢一個 change 嘅。咁第二咧就係呢個 user acceptance test 啦，用戶測試，或者我哋可能有時就叫 UAT 咁樣嘅。咁就算只係可能改一個 report 嘅一個 format 啦，其實將呢個新嘅 format 正式放上去 production environment， 我哋叫生產環境，俾大家用之前咧，用戶係需要做一個 UAT 嘅。例如就可能將啲 financial data 啦，用呢一個新嘅 format 去跑一次，到底佢哋出嚟嘅 result 同我哋 expected 出嚟嘅嗰個結果到底係咪吻合？會唔會有機會可能啲 formula 其實都仲有出錯？咁就可以借呢一個機會再去做一啲調整。咁第3個部分咧就係關於呢個 segregation of duties 嘅。咁頭先就有講係職責分工啦。咁呢度如果關於 change specifically， 我哋想提一提就係、其實負責寫程式或者頭先講嘅修改嗰個 format 嘅嗰位人員，我哋會叫做 developer 啦。咁其實咧佢係唔應該同時擁有可以將呢一個 change 直接放上去生產權限嘅呢一個動作嘅。咁因為換句話講就係喺背後改系統嗰個人同埋負責將佢呢一個 change 放上生產系統嘅嗰個人咧，最好係一個兩個完全唔同嘅人嚟嘅，咁就可以避免有啲人可能將一啲未經修改嘅嘢咧直接放咗上個系統嗰度。咁第4咧就係關於呢個 change 嘅 monitoring 啦。咁大家咧其實係可以可能透過啲 system 嘅 log 啦，或者可能 regular 嘅 management review 咧，去留意近期到底有冇啲未經授權嘅一啲變更，同埋同時要確保其實我每一個已經上線咗嘅變更咧，其實都係
前身已經有經過相關嘅審批，同埋有一個satisfactory 嘅一個測試結果嘅。咁所以其實 change management 嗰個核心咧係非常之簡單，即係唔係話唔可以改，但係咧要確保每一個 changes 其實都係經過 approval， 經過一個測試同埋 monitoring， 因為望落一個可能好微細嘅一個改動啦，可以 at the end 都影響到公司嘅數據同埋成個運作嘅。咁下一個咧就會關於呢一個 IT 運營方面啦。咁其實一個可靠嘅一個財務運作，其實背後咧一定離唔開有一個穩定嘅系統作為佢嘅支撐嘅。咁特別可能係講 month end 啊或者 year end， 大家去做一個財務報表編製嘅時候，如果一個系統突然之間死咗機，又或者可能嗰啲資料攞唔翻出嚟。咁其實對成個團隊嗰個影響係可以非常之大，咁所以咧 IT operation management 咧就好緊要，有4個部分。而家第一個部分咧就係job scheduling 同埋 monitoring 嘅。好多財務嗰啲系統咧，其實佢哋都有啲大量嘅自動化啦嘅程序喺後台嗰度 run 緊嘅，例如可能佢哋 month end 過數啊，又或者可能資料嘅 synchronization 嘅。如果其中一個程序佢哋失敗咗嘅話咧，而公司又唔知道，後續嘅一啲流程咧，可能就會有受到影響。咁所以咧，其實企業咧係應該要有一個監控、一個 monitoring 嘅 mechanism 咧，一旦可能出現咗一啲 job 嘅 failure 咧，就可以即時即係系統會識得發出一啲通知翻可能 IT 作為一啲跟進嘅。第二個部分就係關於 incident management， 無論個系統其實做得幾好啦，都有機會咧係會出現一個故障。咁所以當系統出現問題嘅時候咧，公司有冇一套好清晰嘅處理流程？例如就記錄翻幾時有呢一個 incident 啦，到底佢牽涉咗幾多個系統啦，佢 overall 呢一個 impact 嘅可能嘅 severity 係點樣啦？同埋邊一位 IT 同事可能而家處理緊，預期幾時可以處理完成，同埋呢個 assessment 都去睇翻到底有冇影響到可能我哋嘅會計記錄咁樣嘅。第三個部分咧就係關於 backup and disaster recovery 嘅。咁頭先有講啦，就係我哋需要做一啲備份啊，同埋一個災難援嘅。咁其實做咗備份咧都唔代表一定係冇問題，其實最緊要係嗰個備份咧係真係用得翻。咁所以公司除咗定期可能佢哋要備份嗰啲財務報表之外，財務數據之外咧，都要定期做翻一個 disaster recovery 嘅，即係咁講。簡單去模擬一下，可能個系統真係出事嘅時候，到底我哋用呢一份備份嘅資料係咪可以將嗰個系統還原，咁先至可以確保萬一真係出現咗 incident， 咁其實公司都可以喺一個合理嘅時間回復翻嗰個系統，攞得翻一啲重要嘅數據，同埋維持翻一個正常嘅 business operation 嘅。咁第4個部分咧，即係 intrusion detection。隨住其實越嚟越多嘅公司咧，可能將佢哋嘅系統會搬上個雲端啦，又或者可能佢哋本身會有啲 website 咧係有啲 open to public 嘅一啲 services 嘅，咁所以網絡安全咧就變得非常之緊要。事實上其實係未必有一個企業可以100%咁樣講話，我絕對唔會遭受到任何嘅攻擊。而且頭先可能如 Kelvin 所講啦 ，AI 而家攻擊嘅嗰個成本咧係可以非常之低嘅。咁所以我哋嘅重點未必係真係完全去避開呢一啲攻擊，而係當呢啲發生咗之後，到底係咪可以及時去做到呢一個發現同埋一個 response 咧？系統有冇一個有效嘅即係 alert 嘅一個 mechanism， 去當佢發現咗一啲可疑嘅活動，例如就係可能一啲非工作時間有 transaction 嘅出現啦，或者有啲海外嘅 IP， 而嗰間公司可能未必本身有一啲海外嘅relationship 或者一啲合作嘅時候，嘗試去 connect 你嗰個database 嘅時候，咁呢一個系統到底係咪可以即時去 detect 到，同埋去阻截呢一類咁樣嘅 suspicious activities 咧？咁就算 at the end 真係不幸受到呢一個攻擊啦，咁都要睇翻可能公司內部到底有冇一套足夠嘅應變措施，將嗰個業務嘅運作啦、一啲 financial data 啦，同埋客戶服務其實嘅影響可以減到最低。咁頭先講咗，我哋就係一啲 general 嘅 IT controls 嘅。咁而家接住落嚟咧，我哋會講一講 IT application controls 啦。咁我哋會叫 ITAC。對於即係可能會計師嚟講，聽到 ITAC 有機會覺得好陌生，或者覺得好 technical，距離我好遠。咁但係其實換個角度講咧，ITAC 咧其實就係陷入咗喺個 system 入邊，
好似有人幫你把關咁樣，確保你每一條入落去嗰個 transactions 咧，其實由 input 啦、processing 啦到 output 咧，成個過程都係準確同埋完整嘅。咁我哋今日都試下用一個大家好熟悉嘅例子，咁去同大家 go through 一下到底邊一啲嘅 ITAC 啦。咁假設就係而家有一個員工可能出咗海外，佢哋係做出差，咁而呢一個公司入邊本身係一個 claim 嘅 system 嘅話咧，咁其實呢一個過程就已經可以有好多嘅 ITAC 出現啦。咁第一個就係關於呢個 edit checks。其實咧，佢最主要係確保翻資料輸入嘅嗰個格式咧，到底係咪正確？例如，如果我嘅日子係年月日嘅，咁呢一個佢一定要 ensure 你。如果你係睇個月份嗰度可能打咗啲太多過12嘅一啲數字嘅話，咁佢就會俾一個 alert 你啦。你喺金額嗰度咧，你一定要填咗一啲關於數字嘅，或者一啲 mandatory 嘅一啲 field 咧，佢唔可以留空嘅。咁所以咧，如果你係 miss 咗某一啲 steps 咧，佢個 system 就未必識得 proceed 啦。咁同埋咧，佢哋已經係存在咗唔少嘅ITAC。第二個咧就係 validation check 啦，咁其實確保就係入邊嘅內容咧，其實係符合一啲公司嘅政策嘅。例如就係公司可能你哋規定咗嗰個餐飲嘅嗰個 reimbursement 咧，其實係1000蚊，但係同時唔小心可能就輸入咗1萬蚊嘅時候咧，咁佢就會提出一個提示話俾你知，就係個金額超出咗佢嗰個規定嗰個上限嘅。咁所以呢一類嘅檢查咧，就可以去避免一啲唔合理嘅 data input。而第三咧就係關於 calculations 嘅，同時佢哋如果海外出差啦，咁通常有機會會有啲唔同 currency 嘅一啲 invoice，咁所以系統就會識得根據可能已經 set 好咗一啲 calculation logic 啦，同埋一個匯率啦，咁去做翻一個自動計算咁樣嘅。咁第四咧就係關於 authorizations 啦。咁如果可能嗰張單已經提交咗啦，咁根據翻可能佢哋預設咗一啲規則啦，咁佢哋就會識得派翻俾一啲適當嘅 approvers。For example 就係如果你嘅呢一張單呢張 claim 係低過5000蚊嘅，可能你嘅直屬經理就已經可以做一個審批。但係如果多過5000蚊嘅，有機會係就會 pass 俾可能 CFO 先至可以做到嗰個 approval。咁最尾咧就係當喺個 claim system 嘅時候咧，佢已經完成咗嗰個審批之後，相關嘅 data 係需要由 claim system 去到 finance system 去做一個 reimbursement 嘅。咁所以由系統同系統之間嗰個自動傳輸咧，其實呢個就係 interface。咁 through 呢一個 ITAC 咧，咁其實就係確保可能 data transfer 之間唔會有漏或者唔會重複咁樣去過。咁總括嚟講咧，其實 ITAC 就係陷入咗喺個 system 嘅一啲 automated controls 啦，用嚟去確保翻即係每一個 transactions 其實都係準確同埋完整嘅。咁最後我哋都講一講一個企業生成嘅信息啦，我哋頭先講嘅 IPE 啦，作為其實可能會計人員，咁我相信大家可能都會喺系統可能每一日需要 export 某一啲嘅信息去做一啲 analysis 嘅。咁好多時我哋有一個盲點咧，就會覺得其實系統出嚟嘅嘢一定就係啱，一定就係準。咁其實事實上呢個説話係咪真係成立咧？如果背後可能佢哋嘅數據來源係有啲問題，或者佢哋個設定，或者佢哋 formula 係有問題，咁個報表最終可能顯示出嚟個結果咧，都有機會會出錯嘅，或者我哋俗稱講嘅 garbage in、garbage out，係啦。咁所以 before 我哋真係去依賴呢一個 IPE 嘅時候，我哋就需要了解呢6個 elements 啦。咁我哋會試下用呢一個 AR aging 嘅 report 咧去做一個 example 嘅。第一就係 data source。咁如果你拉一份AR aging 嘅 report 咧，相關嘅 data 到底係咪會 come from 可能你哋本身嘅 sales system 同或者啲 payment system 咧，定係其實中途都仲有經過一啲人手嘅處理咧？如果有人手處理，咁就可能再需要做一啲 additional 嘅程序去 verify 翻到底嗰啲相關嘅修改係唔係正確啦。咁第二 data completeness 有冇漏咗某啲分公司啦，漏咗某一啲月份啦，有冇啲交易其實根本就冇喺入邊。因為如果數據唔準確嘅話咧，就或者唔完整咧 ，at the end 如果佢成個 calculation logic 都係啱，其實呢份報表咧都未必係一個完整嘅報表嚟嘅。第三就係 data accuracy， 要考慮其實嗰啲數據係咪真係準確咧？其實可以隨機抽幾個例如金額特別大嘅，可以做翻 trace 翻可能啲 invoice 或者佢哋 payment record， 可能睇翻佢哋嘅 aging 係唔係帳齡係咪啱。第四就係 report filter，
呢一個咧，其實好多時候未必係嗰個報表本身錯咗，而係我哋揀錯咗一啲條件嘅。如果你整體as of 今日嘅呢一個 report， 但係你可能選取咗嗰個條件係上個月嘅，咁就算呢一份報表本身佢係冇錯咧，佢都未必可能真係反映到最新嘅嗰個情況。第五就係嗰個 data modification。如果有人將呢一個AR agent 佢變成 report 之後，都仲可以有咩一啲 adjustment 嘅話咧，或者一啲人手修改嘅話咧，咁就需要有啲額外嘅 controls 去 ensure 呢一類嘅更改咧係有啲適當嘅 manage 嘅。第六咧就係關於呢一個 logic change 嘅一個 control。咁其實咧呢一類嘅 logic change control 咧，本身就住呢一個 AR agent 嘅 report 為例啦，可能系統本身設定咗係0到30日，30日到60日嘅。咁如果有人未經批准咁樣去改咗咧，成份 report 就有可能會受到影響噶啦。咁所以希望大家都記住一點，就係唔好因為嗰份 report 係系統去產生咧，就認為佢一定100%係可靠嘅。咁所以即係頭先講咗一啲基本嘅概念啦。咁如果大家喺一啲IT audit 途中，如果發現咗一啲 findings 嘅話，咁我哋又可以點樣做咧？咁我呢個時間就 pass 俾 Sharon。可能喺今日即係完成分享會前做少少總結啦。咁啱啱講過，我哋做 IT 審計，咁有時咧都會揾到一啲唔同嘅 IT audit findings 嘅。咁我哋其實會建議各位就係一個積極正面啲嘅態度去睇呢啲嘅，因為呢啲 finding 其實係幫助個企業咧揾到一啲潛在風險。咁大家如果積極去處理呢啲問題咧，係可以幫手揾到一啲改善空間啦，同埋係推動翻個企業嘅內控咧係更加有效嘅。咁其實有任何呢啲嘅 finding 咧，我哋有4個步驟去處理啦。第一件事，我哋成日講嘅 root cause analysis， 睇翻問題發生嘅根本原因，其實咁樣可以幫助大家咧去制定一啲更加有效嘅整改方案嘅。第二個就係睇下呢啲 findings， 佢對於日常嘅營運啦、財務資訊同埋企業嘅整體風險有機會帶嚟嘅影響。第三個就係好緊要嘅就係所有整改方案其實應該要係確實可行，同埋可以長遠咁樣維持嘅。如果真係諗到啲整改方案，其實係冇辦法長遠咁去運行咧，就冇乜效噶啦。咁第4個咧就係我哋要持續咁樣去監察住成個整改方案嘅落實情況啦，確保所有整改方案係真係確實咁樣實施，同埋持續咁樣運作嘅。咁有幾個可能我哋比較常見少少 tips 咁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啊。咁第一個就係關於一啲 accounting records 同埋 payment 裏面，其實大家一定要注意好，我哋喺前面裏面咧，由案件分享、案例分享或者我哋一啲 IT audit 嘅分享裏面咧，都有提過權限管理其實好重要嘅。我哋要確保淨係獲得授權同埋佢需要知道系統裏面相關資料嗰啲人先可以有相關嘅權限，佢先可以存取相關嘅資料咁樣。咁另外就係加強一個職責分工啦，避免可能同一位同事有過多嘅權限，佢哋可能唔應該係同時可以做建立啦、批核啦同埋執行相關嘅交易嘅。對呢啲比較大額、非經常性或者係經過人手修改嘅交易同埋付款咧，應該要有獨立嘅管理層嘅覆核同埋審批。咁另外一個咧就係第三方存取，其實啱啱有提過，就係而家我哋都知好多企業咧未必有自己嘅 IT 團隊去幫手運營自己嘅系統，可能都會揾一啲第三方供應商嗰啲啦。咁而其實類似嘅就係第三方供應商佢可以去到你哋系統嘅權限，應該都係根據佢所需要 as a least privilege 嘅 basis 去做，可能要考慮埋限制佢哋去存取系統嘅時間嗰啲啦。另外就係第三方始終唔係公司嘅員工，佢哋點樣去存取系統嗰時，佢哋嘅操作記錄啊，同埋實時監控咧，其實我哋都好建議企業要去考慮做嘅。有啲企業我哋都見到佢會設置啲自動化嘅警報，其實防範一啲外部系統，即係有啲古怪嘅交易或者係古怪嘅存取嗰時，佢都可以及時知道，其實係將個受損範圍盡量減少。咁呢個我哋都會好建議大家咧可以去考慮做嘅一樣嘢。關於網絡安全，其實點樣定期更新啦、修補你哋嘅網絡安全漏洞咧，係好緊要嘅。呢個可以幫助大家減少被攻擊嘅機會。咁另外就係都要部署一啲完善嘅監控工具啦，確保咧可以識別到同埋回應到一啲異常登入或者係一啲潛在嘅攻擊嘅。另外，啱啱 Kelvin 同 Julie 都有提過，就係點樣做好備份復原安排，亦都係而家我諗相信每個企業都應該要考慮同埋要實施嘅一啲政策啦。好。
咁我哋可能最後做個少少總結啦。唔係話咧，大家財務管理人員要識寫 program，或者要親自去做呢啲 audit procedures，但係可以有3個步驟都會建議大家嘅，多做了解究竟公司嘅系統點樣支援我哋成個財務流程同埋財務資訊啦。我哋財務資訊其實有啲咩系統生成啦，啲系統嗰時係點樣處理呢啲數據。第二個就係有時有啲質疑啦。提過啦，就係唔係系統生成嘢咧，就100%係準確可靠嘅。有時要有少少專業懷疑態度，可以更加深入了解相關嘅風險，同埋睇翻咧相關嘅 controls 係咪有效咁運作。最後就係如果真係揾到一啲 audit findings 或者風險嗰時，記住唔係揾到問題就算啦，點樣去令到呢啲問題真正得到解決，同埋可以持續咁樣運行咧？呢個係所有管理層應該都要係留意或者注意嘅地方嚟嘅。咁可能有4個問題啦，大家完咗今日分享會，可以翻去同自己嘅 IT 團隊去傾下。第一個問下佢哋，咦，究竟我哋公司裏面邊個可以存取或者收購我哋嘅數據啊？第二個係有冇邊啲控制其實係系統幫我哋執行緊嘅咧？第三，我哋管理層可唔可以依賴系統生成嘅相關嘅報表？第四就係如果我哋系統唔好彩出現故障啦，我哋有冇辦法可以喺短時間裏面將系統運營翻，唔會影響我哋日常運作？咁可能一個小總結就係希望我哋透過今日嘅分享咧，其實令到大家明白財務系統或者財務資訊嘅可靠性咧，好多時唔係淨係睇下個數字啱唔啱，我哋都會睇下相關嘅系統同埋個 controls 係咪值得我哋信賴嘅。啱啱我哋都一個好快咁同大家講下GRTC 啦、ITAC、IPE 咁樣。如果呢啲當做一啲內部審計或者外部審計師揾到一啲問題嗰時，點樣將呢啲 audit findings 轉為一個 potential improvement？ 呢樣嘢係我哋希望透過今日嘅分享會可以帶到俾大家嘅。咁我諗我哋準備嘅資料大概係咁樣啦。咁我哋接落嚟就可能有啲 FAQ 環節，我哋盡量睇下有冇啲會員有啲咩問題，我哋盡量去解答嘅。你啱你上去，你上坐嚟呢度，呢個咧。首先，啲人感謝Sharon 啦、Kevin 同埋 Julie 嘅講解。咁其實我都收到好多會員嘅啲問題嘅。咁我諗我揾翻個次序去問翻先啦，係嘛？咁首先第一個問題咧就係話，咁如果作為一間公司嘅財務主管啦，咁平時咧其實我哋唔會直接管理住 IT 部門嘅。咁都想請問下 AFRC 覺得咧，譬如可能財務主管或者 CFO 等等咧，其實應該要掌握住邊方面關鍵嘅 IT 風險範疇，先至可以履行到企業管治啊，同埋財務監督嘅啲責任咧。好。OK， 好，我諗我哋啱啱最後總結都有提到少少啦，就係未必話財務主管大家都係要知道晒所有嘅技術細節嘅，咁但係而家我哋都知道大部分企業咧都依賴可能多過一個嘅系統去處理佢哋嘅日常運作，到最後去到係會計系統生成財務報表，所以作為即係 CFO 啊或者係相關嘅財務人員，佢要知道系統呢啲數據點樣傳輸。究竟我由一條 transaction 嘅 initiation 係由邊個系統開始幫你做處理，到最後有冇經過中間有啲其他嘅系統，到最後一個財務系統呢個數據傳輸其實好重要嘅，因為咧呢個會幫助大家去識別究竟我哋嘅系統喺我哋嘅資訊喺唔同嘅系統裡面係咪得到有到適當嘅保護，同埋佢嘅存取權有冇出現到啲問題？咁樣會協助大家去揾下，就係會唔會數據喺中間傳輸過程中，或者喺唔同系統裏邊俾人做咗啲篡改嘅風險。呢個我諗係一個大家可以即係未必係知道所有技術嗰時技術細節嗰時可以去了解嘅一樣嘢嚟嘅。好啊，唔該晒。咁我諗第二個問題啦。咁其實而家好多唔同嘅企業咧都會係考慮緊一啲數碼轉型嘅項目啦，或者 ERP 嘅升級啦。咁又想請問一下，從 AFRC 嘅角度咧，覺得企業喺系統嘅實施同埋數據轉移嘅時候咧，遷移嘅時候咧，過程當中最容易忽略邊方面嘅控制風險咧？咁我都可能進行。其實咧，成個 ERP 系統嘅升級咧，未必淨係一個技術項目，因為佢有時如果當一啲公司或者企業係決定用一啲 ERP 或者係直情升級嗰時，有機會影響嘅係成個財務流程嘅走向嘅。可能佢哋會話以前有啲我哋靠手工控制，即係 manual control 簽名嗰啲，佢會透過因為升級 ERP 變成係一個 automated 嘅 workflow。
咁如果呢啲嗰時變成大家要好注意嘅就係成個財務流程嘅影響啦，甚至我哋成日講 accounting system 裏面嘅 account codes 嘅 mapping 嗰啲係要好注意嘅。另外就係咧當呢啲轉移系統嗰時，一定會牽涉到數據遷移。究竟我哋個數據係咪完整準確咁由舊系統遷移去新系統係好重要。另外就係每當上市個新系統，其實裡面咧個權限設定咧，基本上係等於大洗牌，重新嚟過一次㗎啦。我哋可能要趁呢個機會，一定要係確保每個人嘅權限個 assignment 或者個 access right 係點樣俾翻唔同嘅同事，甚至我會唔會趁呢個機會係做一啲 segregation of duties 嘅 assignment，可以都向呢個成個升級系統啊或者遷移系統裏面咧去考慮嘅。好，唔該晒。咁我諗下一個問題都係一個 hot topic 嚟嘅，就係咁其實而家大家一路都係講 AI 啦，好多公司都會引用啲 AI 嘅工具咧，去幫手做一啲譬如分析啊，做啲 report 啊，或者係做啲 accounting 嘅對象啊等等啦。咁亦都想請問一下 AFRC 認為喺管理層咧應該建立喺呢方面，需唔需要建立一啲額外嘅監控措施，去確保翻你輸出嚟嘅啲結果咧係準確啦同埋可靠嘅。好。咁AI 就無可否認一定可以幫到提升效率㗎啦。咁咧我哋其實會財報之前都出過一啲 guideline 啦，或者係啲 publication 講到，我哋其實成日有兩個字嘅啫，點樣 ethical use of AI 同埋係點樣 use AI 係 in a accountable 嘅 manner 嘅。咁管理層或者係其實所有用戶咧都唔應該將 AI 嘅輸出直接作為一個可靠嘅證據或者係最終結論，大家一定咧係要睇翻究竟 AI 用途啦，同埋我哋輸入嘅數據嘅可靠性，同埋咧一個好緊要嘅就係你揾 AI 做分析嗰樣嘢嗰時，其實佢個數據嘅敏感程度。如果假設你哋係會處理一啲客戶數據，而其實客戶數據係我諗大家都會注重個人私隱啦。我哋係咪應該將呢啲客戶數據直接擺落個 AI 去做運算、去做評估咧？咁樣呢啲都係管理層要適時地提醒自己嘅公司員工啦，或者甚至要制定一啲 guidelines 係俾翻員工點樣合適地用 AI 嘅。咁一方面就係數據敏感性啦，第二個就係啱啱一開始講嘅就係當 AI 幫你做完運算啦，或者係做咗一啲 outcome 嗰時，我哋要抱住一個懷疑嘅態度，真係要睇翻究竟 AI 佢運算出嚟嘅嘢係咪可靠？而家好多 AI 咧，其實佢運算咧，佢會將佢個過程，佢 reference 咗啲乜嘢，或者佢參考咗啲乜嘢咧，佢都會列埋出嚟嘅。咁都係好建議大家用戶其實係要 trace 翻呢啲嘅 source，因為我哋都聽過啲情況就係話，有時咧 AI 而家係成份嘢係作出嚟嘅。已經以假亂真㗎啦！如果大家冇一個懷疑嘅態度咧，你就咁盲目地信咗佢嘅 AI 咧，你分分鐘信咗啲係根本上係唔存在，或者係佢自己生成嘅一啲資料嘅，咁就對大家做一啲日常嘅營運決策啊嗰啲就會一定好大影響啦。咁所以即係可能即係呢個 topic 其實要講可以講好 details，但係 overall 嚟講就係大家要抱住一個懷疑態度啦，同埋記住 AI 嘅 outcome 唔好咁樣盲目咁相信，一定要知道 trace 翻佢個 source， 同埋去定期要即係正式去審視翻佢出嚟嘅結果係唔係真係係啱翻你嘅 expectation 啊咁樣嘅。好啊，咁我諗因為時間嘅關係咧，我諗我最後一條問題啦，係咪？咁好啊，咁其實呢個問題咧都同頭先介紹嘅嘢有少少關係嘅，就係話頭先介紹過有啲而家好多企業會受到網絡攻擊啦。咁佢哋想問到咧就係，如果受到網絡攻擊，咁但係初步評估完之後咧，覺得個財務系統咧其實應該係未受影響嘅。咁又想問下，就係如果咁嘅情況之下，你有乜建議俾管理層？覺得有冇啲其他潛在嘅風險，譬如審計風險或者財務匯報方面相關嘅風險，係管理層需要特別考慮嘅。咁我諗就係即係已經做咗第一個 step，就係話我評估咗財務系統未受影響嘅一個好好嘅開始嘅步驟。但係咧，好似啱啱講話，而家好多企業其實佢用多過一個嘅系統，或者好多系統已經不斷喺度相連緊。咁我諗佢哋都要係將呢個範圍評估範圍擴大啦，就睇翻呢個攻擊有冇係進入埋其他相連系統啦。另外就係佢可能因為去咗相連系統咧，佢會攞到裡面一啲嘅特權帳號，從而咧係更加發散去啲唔同系統去攞一啲唔同嘅資料嘅。咁啱啱喺我哋其中一啲 case study 裏面，其實都有提過，可能系統覺得冇影響，但係佢帶嚟後續咧，有機會大家喺做財務匯報啊，或者審計嗰時要考慮嘅。第一件事就係
我點樣修復我嘅系統？因為有時咧被攻擊之後，其實修復嗰個cost 咧都唔平嘅嚇。有時咧啲系統可能直情係成個冧咗機，我要考慮點樣再起翻，甚至有啲我重新要換系統。其實中間個 cost 咧係唔少嘅。第二個就係、如果真係不幸係我哋有存取客戶資料，而呢啲客戶資料係俾啲黑客攞走咗，受咗網絡攻擊時攞走咗，而做咗洩漏嘅話，有機會係會受到投訴或者甚至去告你，因為你洩漏咗佢嘅資料。呢度中間嘅 litigation 咧，亦都個 cost 唔少嘅。第三個就係、有冇機會，如果係嗰個企業係一啲 regulated entities，好似我哋啱啱最後 Kelvin 有講到就係、regulator 有冇機會就住呢啲嚟做罰款咧咁樣？咁所以呢啲咁嘅成本啦，嗰啲可能喺財務匯報嗰度咧都要做一啲適當嘅披露，或者要做啲 reserve 嘅。咁所以 that's why 我哋都會建議大家就係、網絡攻擊好似聽落係一個好技術層面嘅嘢，但係佢帶嚟嘅財務影響大家都唔可以忽視嘅。好啊，多謝晒。咁今日首先再次多謝 Jenny 帶住成個團隊過嚟同我哋會員做咗分享啦。咁我哋EAA 咁就有一個感謝狀，咁啊希望可以送俾 Jenny 同埋 AFRC 嘅團隊嘅。咁我哋有請我哋嘅唔得，一齊佢。真係幫我哋嘅前會長，我領上，我領上。一齊點解？係多謝，成個團隊。好。